粵菜老師傅嘅老廣東傳統叉燒配方啊，好食過現成叉燒醬好多㗎。外皮脆香，入邊咧又嫩滑多汁喎。好仔今日免費分享俾大家，過節咧喺屋企整嚟食啦。我煮餸咧就好中意揾啲懶人方法嘅，但係整叉燒咧，我係一定唔會貪方便咧，就用叉燒醬嘅，因為真正好食嘅叉燒啊，佢嘅口感層次咧其實真係豐富好多㗎。我呢度咧總共係2斤嘅肉嚇，一條咧就係梅花肉，一條咧就豬頸肉嘅。而家咧我哋先調下呢個靈魂醬汁先。作為廣東阿媽咧，最想生個肉啊！唉，我真係生嚿叉燒好，真係生嚿叉燒好，我生咗塊焗蝸牛嘅生味啊！啲叉燒一定要色香味俱全嘅。先落南乳同南乳汁下，叉燒嘅靈魂紅色咧就靠晒佢哋噶啦。具體份量咧就唔使急住記下，我寫晒喺片尾噶啦。再加芝麻醬同花生醬，呢2個醬香到不得了啊！叉燒味道咧就係甜鹹鮮嘅，再加海鮮醬、柱侯醬、蠔油、生抽、糖、五香粉，呢啲醬料咧每次都可以做多啲擺喺雪櫃度當叉燒醬用噶。跟手再落蒜、洋葱或者紅葱頭、玫瑰露酒或者係粉酒，呢3樣材料咧就唔襟放嘅。每次整嗰陣咧，你再準備就得噶啦。試下味先吓，就係呢陣味啦。再試下出邊啲叉燒醬吓，呢個層次感咧真係爭咁啲噶。肉咧，我哋就切成條下，切成咁樣嘅條咧就得噶啦。啲肉咧就擺入個醬果入邊，最好咧就喺冰箱度醃過夜下。第二日啦。你睇下，其實已經醃得好入味噶啦。嗱，豬頸肉咧佢就比較薄嘅，所以咧係同梅花肉咧要分開烤噶吓。我哋先烤梅花肉啊吓。嗱，先將表面呢啲料頭咧就去咗佢，如果唔係啊，好容易燶噶。擺落燒烤網，個盤咧我就墊咗一層錫紙嘅，咁樣咧好清理啊嘛。預熱個焗爐先吓，上下200度，先焗20分鐘。趁有時間咧，我哋先整翻個蜜汁先吓，50克嘅水。大概70克嘅麥芽糖，細火煮到佢微微結就得噶啦。兩面咧掃上蜜汁，再焗10分鐘，再掃多層蜜汁，將上下火調到230度，焗多5到10分鐘。時間到，你睇靚唔靚？外皮脆香。切開之後咧，入邊軟滑多汁啊！你睇下啲肉汁，呢啲窿窿邊咧，我最中意食噶啦，忍唔住啦吓，偷食一個先。好味啊！豬頸肉咧就比較薄，時間咧就要短一啲，先200度焗佢15分鐘，插蜜汁，再烤佢7分鐘。第2次插蜜汁咧，就烤佢5分鐘就得噶啦。哇！豬頸肉咧最好就斜切下，你睇下靚唔靚咧？呢件叉燒咧，你打幾多分啊？新鮮焗出嚟嘅叉燒啊，真係超級好味噶！你出邊食到嗰啲咧，其實已經係乾爭爭噶啦。嗱，豬頸肉咧，佢就好 Q 彈嘅；梅花肉咧，佢就軟腍多汁。我自己嚟講咧，我都係比較中意食呢個豬頸肉啊吓。嗱，記得試一下啦！過年嗰陣時啊，大顯身手啊！